貼咗啊！全身伸出小丸子嘅盲盒，係全部都係小丸子同嗰啲屋企人啊、咩同學啊咁樣，我淨係唔想要小豬同學啫，但係其他都 OK。我最想抽到係同老豆釣魚，有冇人想睇小丸子啊？我想睇張卡。你睇卡啊？好 what？點解咁笑到咁嘅你哋？小豬同學啊，真係。我覺得 OK 啊。OK 啊。哦，佢同佢家姐 OK 啊，幾得意喎。我覺得 OK 啊。我冇家姐喎，我冇嗰個 feel。大嚿㗎，原來呢個。佢有個咁樣子喎。因為驚佢哋。但我想再抽多個咯。我又去咗 Pokemart 又再抽多咗個啦，我真係好想試下抽到爺爺或者佢同佢老豆嗰個。誒，好似有啲唔同咯，同頭先。嚟睇咗第一個配件先。見到條魚啊！你睇，好開心啊 ！Oh my god！勁 Q 啊！小丸子勁自豪咁拎住隻海星咯。耶！老豆捉魚，佢仲有個底咗可以連埋佢兩個一齊嘅咯。其實呢個都幾抵咯。你買一個咧就已經有兩個 character 擺埋一齊。如果大家細個童年係有充滿小丸子嘅話，大家必須要抽你嘅童年回憶，會即刻翻晒嚟咯。Happy！